粵語有本事，彪哥話你知。今期節目同大家介紹粵語本字立架撐個立，佢係咁樣寫嘅，用拼音輸入法輸入 LA 可以揾到，佢喺東周時代嘅義禮聘禮裏邊就有出現啦。原句係剛言北面以是兼諸字，常立坐翠禮。呢首聘禮咧所講嘅係先秦時代嘅外交禮儀啊。咁嗰句話嘅意思咧就係話主賓從坐席行落嚟，面向北，將士同埋字兩種用具咧合埋，就手持咧士柄，然後坐低去品嘗甜酒。咁呢度嘅立咧就係手持咁解，但係咧當時立啊係好優雅嘅喎。所立嘅用具士咧係一種咧攞嚟不食物嘅禮器嚟嘅，但係到咗現代咧呢個立啊就略帶貶義啦。譬如話咧立人哋啲嘢就係好唔禮貌咁樣去攞人哋啲嘢啦，仲有立架撐，哇就係咧攞武器啊準備去鬥毆咁解喎。你哋學到未咧？